各位朋友，大家好，我係 Julius，歡迎嚟到408 Home and Loan。嗱，首先咧就祝大家新年快樂，身體健康，萬事如意。咁2026年咧就順順利利。咁我哋今年嘅第一個視頻咧，就想講下回顧下2025年嗰個房地產嘅市場。咁當然梗係會睇下2026年嗰個市場嘅可能嘅走勢啊，個 prediction。咁我哋所有嘅資料咧就係從我哋嘅 local MOS 出嚟嘅。咁我哋亦都睇下我哋呢個地方嗰個人工嘅變化，嗰個 median household income。咁嗰個收入嗰個資料咧就係government census check 嗰度攞翻嚟嘅。咁佢嘅資料咧就到2024年年尾嘅啫，2025年咧仲未有嘅。咁我哋一個 database 咧就一路從2014年到依家嘅，即係11年噶啦。咁我哋就會睇下呢11年嚟，咁邊個城市嗰個人工嘅增長定係快過房價嘅增長咧？咁又有邊個城市係升得最多嘅咧？咁有邊個城市又升得係最少嘅咧？咁當然梗係睇下你喺嗰個城市裏邊要賺幾多錢先買得到嗰度嘅房屋。咁嗰個即係 affordability，邊個城市係最容易買得起嘅？咁我哋咧就當然係講灣區26個城市。咁我哋因為呢個係年尾咧，我哋就加多咗一個城市，加多咗 Campbell。咁所以咧我哋就係27個城市啦。咁到最後咧就講下2026年嗰個房地產嘅prediction。首先咧就嚟到我哋呢個 data 資料呢度啦，全部係用 MOS 所講嘅資料咧，亦都係只係 single family home，就唔包括 condo townhouse 嘅。咁我哋咧就嗰個計嗰個 affordability，即係嗰個買得起嗰個指數咧，我哋咧就係 based on 30年6厘息。咁咧就用嗰個貸款嘅 affordable rule 咧，就係攞45%，即係你人工嘅45%咁樣去計嘅。呢個就貸款嘅，但係咧大部分個 index 咧都係以 affordable 嗰個係以30%嘅。咁如果係30%，咁我哋呢度買得起個房屋嗰個指數又係點樣咧？咁我哋可以等陣可以 check 下嘅。你所睇到嘅咧就係第一個城市咧就係聖荷西。2025年咧，我哋咧就一共咧就賣咗3920個 single family home，係比舊年咧係 sales 咧係少嘅，少咗5%嘅。中位價咧就係169.5萬，係比舊年咧就係升咗1.38%嘅。呢個就係2025年嘅。咁呢個124係咩嚟嘅咧？就係呢11年嚟，自從2014到依家十一年嚟，我哋嗰個房地產嘅增長咧係到咗124.5%啦。咁2024年年尾為止咧，就中位價嘅中叫做 household income 即係家庭收入咧就係14萬6一年。咁咧就係比舊年同期咧係多咗3%嘅。咁呢11年嚟咧就係嗰個收入嘅增長咧係得67%嘅啫。呢度睇到嗰個收入咧係遠遠低過嗰個房屋價錢嘅升值嘅。跟住嚟呢個HAI 咩嚟咧？就係 Housing Affordable Index。100咧就係打個和，即係話你賺嘅錢咧可以買得起呢度嘅屋。如果低過100咧就係冇咁容易 affordable 啦。咁咧超過100咧就係 affordable 嘅，就係以100為標準嘅。你計到嘅咧就係按照20% 單30年嘅利息係6厘。咁affordable rule 咧就係以45%。咁咧嗰個 index 咧係90，就係低過100。咁即係話喺聖荷西以14萬6咁嘅收入咧，我哋咧係好辛苦噶，not affordable，買唔起呢度嘅屋噶。咁要幾多錢先至叫做可以買得起咧？就要16萬就要16萬先買得起喺聖荷西。咁如果你嘅收入係超過16萬咧，咁就恭喜你啦。咁喺聖荷西咧，你個 index 咧就係affordable index 咧就係達到100啦。
咁依家係90嘅。嗱，再睇 Sunnyvale 咧就係sales 咧比舊年係跌咗2.96%，房屋咧係268萬，係升咗咧係5%嘅，比舊年同期。咁個收入咧係冇乜點變啊，多咗0.63%，係為到18.3萬喺 Sunnyvale。咁Sunnyvale 11年嚟嘅房屋嘅增值咧係119.43%，人工咧就增加74%。嗱，嗰個 affordable 咧亦都係低過100嘅，得71.82。咁你喺 Sunnyvale 咧，你起碼要賺25.4萬先至可以買得起嗰度嘅房屋㗎啦。好快脆，我哋亦都睇下 Mountain View。Mountain View 銷售咧比舊年係跌咗8%。房屋嘅增咗咧2.52%，咁人工係18.1萬，咁樣咧就呢11年嚟咧，房屋咧就增長咗83%，人工咧增長80%。Mountain View 嗰個人工咧慢慢就 catch up 嗰個房屋嘅增值啦。咁affordable 咧就係70嘅啫，就好差啦。咁人工起碼要25.8萬先至可以買得起 Mountain View 噶。Santa Clara 咧就房屋銷售咧係比舊年咧多咗3.37%。咁房屋嘅價錢咧已經超過200萬咧，就係亦都係比舊年同多咗2.6%嘅。人工咧17.3萬，係冇升跌嘅。咁佢嗰個11年嚟咧嗰個房屋嘅增長咧係137.93%，係非常之好嘅。人工咧亦都係增加咗90%，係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你睇嗰個 affordable index 咧係91，都唔錯噶啦，好接近100啦。咁要達到18.9萬先至可以買得起Santa Clara 嘅房屋啦。Cupertino 咧就係一樣啦，嗰個銷售跌咗19%。房屋咧價錢咧就345萬咧，已經係增加咗4.55%。人工咧係23.1萬，係比舊年咧就冇即係呢個係2024年嘅，咁咧就冇變化嘅。House 咧呢11年嚟咧增加咗105%，咁人工咧只係增加71%嘅啫。嗰個 affordable index 咧得70，咁咧喺 Cupertino 你要有32.7萬先至買得起嘅。Los Gatos 咁咧就 sales 咧就跌咗4.9%。房屋嘅增加咧就唔係好多，多0.44。嗰個人工亦都係增加好少0.05。咁依家11年嚟咧就增加咗升值升到84%。咁嗰個人工咧係增加咗69%。affordable 咧得79，喺Los Gatos 咧你要賺26.1萬先買得起嘅。Saratoga 咧就係房屋銷售咧係跌咗9%嘅舊年，咁樣咧就對比舊年咁房屋嘅價錢咧係增加咗3.6%，人工冇變化，都係24.1萬。咁依家11年嚟咧人工增加咧得43%，但係房屋增加咗109%。咁affordable index 得59嘅。喺 Saratoga 你起碼要賺到超過40萬先至買得起嘅。MePeters 咧就銷售咧就跌咗12.2%。sales 房屋咧增加4.5%。依家係到170萬噶啦。咁人工咧就16.7萬，係比2023年咧係跌咗5%嘅。嗰個房屋嘅增值咧已經係超過130%啦，呢11年嚟。咁嗰個人工咧就係得62%，但係嗰個 affordable index 咧就103，即係意思即係話喺MePeters 咧就係以依家嘅人工都可以 afford 得起啦。咁所以其實人工係到16.1萬咧就已經 afford 得起啦。咁依家中位價嘅收入咧係16.7萬，所以喺 MePeters 嘅人工咧就已經係可以 afford 得起。呢個係 based on 43%嘅。如果改咗佢如果改咗呢個咧，按照 national 嗰個計咧得30%咧，咁就好大嘅變化咯。你再睇翻
repeater 時，我哋翻嚟 repeater 時就得68%啊！即係如果用 national 嗰個計咧，就呢個 affordability 咧就好差啦，得68就冇話超過103啦。咁嗰個個收入咧要到24.2萬先得啦。啊嗱，呢個就repeaters 咁，我哋翻去即係按照貸款咁樣計啦，45%翻去45%，咁啊繼續我哋嗰個data 啦。嗱，呢個 repeaters，跟住咧就 Campbell，我咧就唔一個一個咁講啦，咁啊淨係睇下佢11年嚟 Campbell 咧就升咗124%房屋嘅價錢，人工咧升61%，affordable 咧得72，咁起碼要20萬以上嘅喺 Campbell，Palo Alto 咧就係房屋嘅增值咧11年嚟增加59%，人工咧45%。喺 Palo Alto 咧，我哋呢27個城市裏邊咧，Palo Alto 個增值咧係最低嘅。咁當然因為佢喺11年前佢房屋都係好高噶啦，咁所以佢嗰個增值嗰個比例咧就比較低啦，得59%。咁佢個 affordable 咧得60，起碼要36.5萬喺 Palo Alto 嚇。Los Altos 咧就11年增加咗房屋增值咗101%，人工咧就58%。咁咧喺Los Altos咧以45%嗰個 affordable rule 嘅話咧，起碼要45.8萬先買得起啦。Fremont 咧就唔錯嘅，就係升咗114%，11年嚟房價人工咧64%，咁 Fremont 咧按照45%嘅 affordable rule 咧係買得起嘅，16.5萬就得啦。希活咧亦都係買得起嘅，房屋增加咗105%，11年嚟人工70%，咁咧就要8.7萬就得啦。San Lorenzo亦都係非常之好嘅，138%，138嘅 affordable index，咁咧就7.9萬就得啦。San Leandro 咧就8.1萬，嗰個 affordable 亦都係好好嘅。Castro Valley 咧就要11.8萬，affordable 亦都係唔錯嘅。Livermore 咧都好好，affordable 嗰個 index 129係11.8萬就 OK 噶啦。屋倫睇下屋倫呢11年嚟咧升得最多嘅149%。當然可能11年前嗰個房屋咧就好平啦，咁依家已經舊年咧屋倫咧已經到咗124萬，已經係增加咗35%啦，就係一年之內都，所以咧屋倫嘅增長係最快嘅。Palo Alto 咧 so far 係最少嘅。咁人工咧73%，affordable 咧就差啲啦，得82，就未達到100嘅。仲要11.8萬先買得起喺屋倫。Berkeley 咧亦都係要15.1萬先買得起。Pleasanton 咧就唔錯嘅，佢依家都嗰個人工咧亦都可以 afford 得起Pleasanton 嘅16.2萬就得啦。但係佢嘅人工嘅增長咧都唔係好高，得54%。房屋咧係87%嘅。Dublin 咧房屋增加都唔錯嘅92%，人工咧82%，所以Dublin 係afford得起嘅，就係15.1萬就可以買得起Dublin 嘅屋啦。San Ramon 咧亦都係afford得起嘅，17萬就可以買得起San Ramon嘅房屋啦。佢增加咧就房價咧就啱啱 double 咗11年，人工咧一半都未。Concord 咧亦都係買得起嘅140，係遠遠好舒服嘅，喺 Concord 賺嘅錢喺 Concord 買屋嘅人咧就係7.8萬就可以啦，但係依家已經係11.幾萬啦，所以Concord 嘅人工咧係超過咗嗰個 affordable 嘅。San Mateo 咧就房屋咧就增加咗98%，但係咧就人工咧得54%。咁 affordable 得78，係好唔 affordable 嘅。Redwood City 咧，亦都係啦，要21.1萬先可以買得起當地嘅房屋。Foster City 你睇下，Foster City 咧
人工咧就72%，依家10年嚟，咁個房屋咧增加得62%。嗱，就 Foster City 咧就係人工嘅增長率咧就係高過房屋嘅增長啦。咁但係目前嚟講都仲未達到 affordable 94嘅啫個 index。三藩市又係一樣，人工咧已經增加咗68%，但係咧就喺依家11年嚟個房屋咧係低過增長率係低過嗰個人工嘅。咁affordable咧得86嘅啫，要16.5萬先至買得起三藩市嘅房屋嘅。咁你呢度睇到啦，就係好明顯人工增長快過房價咧，就係三藩市同埋Foster City 啦。咁最能夠買得起嘅屋咧就係Dublin Concord San Lorenzo San Leandro 呢啲啦，呢啲地方啦，Livermore啲都係可以買得起嘅。咁呢11年嚟增加最多嘅個房屋，即係嗰個價錢增加最大嘅最快嘅咧，係屋崙增加得最慢嘅咧就係 Palo Alto 啦。咁最高嘅增得最快嘅人工增得最快嘅咧就係Santa Clara 90%嘅應該係。咁人工增加得最慢嘅咧，亦都係Palo Alto 嘅，得40幾個 percent 嘅啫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呢27個城市嗰個每一個城市嘅房價增長，同埋咧佢嗰affordable 嘅 index。咁我哋跟住咧嚟睇下2026年嗰個房地產嘅走勢咁咧就為咗方便，咁我就 create 咗呢個table，好簡單summary。Redfin 咧就認為咧2026年嘅房價咧就係大概升1% 嘅啫。Zero 咧就係1至3%。National Association Realtor NAR 咧就亦都認為1至3%。加州房地產協會咧就認為2到4% 嘅增加。CoreLogic 咧就係1至2%。Freddie Mac 同埋咧 Fannie Mae 咧就係做貸款嘅，咁佢亦都係認為1至3或者2%。呢個就 home price 普遍嚟講咧都冇講話係跌喎，係增加得少咗喎，1至4%都有。利率咧佢哋普遍咧認為 Redfin 認為大概係6.3%。Zero 咧6至6.5，咁 NAR 同埋 CAR 咧都認為6%。CoreLogic 就6至6.5。Freddie Mac 同埋咧 Fannie Mae 咧就認為咧6至6.25。Home sales 咧Redfin 咧認為係大概3%，Zero 都係嗰個範圍2至4%。NAR 同埋CAR 都認為1至3%。剩翻嗰3間公司咧就認為即係升少少，主要咧就認為即係利息跌咗少少咧，咁可能咧會多咗啲 transaction。咁就呢個就係佢哋嘅 projection。咁我認為咧，翻嚟我哋呢個sales 嘅情況sales 你睇到我哋嗰個 sales 咧就普遍咧有多有少嗰個 home sales 嘅情況，但係咧就價錢咧亦都係普遍咧亦都係唔係好大嘅變化嘅。咁我認為咧就出年2026年啦，咁我哋咧認為咧，我自己認為咧就係房價咧就唔會點樣大升，sales 可能會增加少少，因為畢竟利息跌咗落嚟。咁咧就inventory 可能會多少少。咁對於邊個城市投資，咁我舊年咧就話 Santa Clara 同 Milpitas 啦。咁如果你係諗住喺南灣呢邊嘅咧，就係我都繼續認為係 Santa Clara 同埋 Milpitas，再加上 Fremont 呢3個城市咧係唔錯嘅。東灣嗰邊咧就係 Dublin San Ramon 都 OK 嘅，Livermore 都唔錯嘅。你睇下 affordable，即係依家咧就買得起 affordable 啊嘛。但係佢普遍佢嘅價錢咧係比舊年跌嘅，因為 Covid 嗰個時候咧，我哋好多人咧即係中意搬去比較遠嘅地方。咁依家咧就慢慢咧，因為公司要翻工，好多人咧又要翻嚟南灣。所以我都係覺得
Santa Clara、Milpitas 同埋咧 Fremont 咧係嗰個 potential 應該唔錯嘅，其他嗰啲可能 out of range 太貴affordable 嗰個 index 咧又太低，係嘛？咁唔知啱唔啱啦？咁你認為2026年你喺個城市裏邊會增加幾多？同埋你認為嗰個 affordable index 會唔會增加咧？咁歡迎大家去討論嘅。咁我哋就呢一期就係咁樣啦。咁下次再見啦。拜拜。